好，大家好。嗱，今集咧我係捉住院長嘅博耀口腔嘅老細院長 ，OK 嚇。咁咧因為啱啱發生咗單事，咁我就獨家採訪咯，可以咁講咧。係其實黃生都係我捉住佢，嗌佢同大家分享。咁啊，當然上一集大家睇到好大件事啊，真係好大件事。咁咧就係即係去中牙，咁竟然流血不止，入 ICU 深切治療。哇！佢同我講，佢當時係透唔到氣啊。我真係命都冇啊！咁啊轉，哇！我就第一次見有人喺個喉嚨，即係睇戲睇得多啦，即係轉咗個窿喺度，真係，哇！真係，所以呢個我哋醫學叫做氣管切開。氣管切開，係，呢個係最緊急嘅事，緊急嘅出現嘅情況，即係救命啦，真係救命啦，係。二人咧就成個呼吸唔到啦，呼吸唔到啊，係啊，即刻插條喉俾呼吸到，唔係真係命都冇埋㗎啦。嗱，咁呢條片出咗之後咧，已經係萬幾人睇啦，已經係 OK 嚇。咁啊，而且有啲留言，一日咋，琴晚出啫嘛，今日我就琴晚出，我即刻就，因為好多有啲留言，咁我覺得咧就真係要捉住院長嚟到去，我想俾大家再清楚知中間發生過咩事。嗱，我事先聲明先，第一。其實院長唔想，只不過嗰日咧，我太太咁啱又嚟呢個杜牙根，咁知道呢件事，個 fans 又同我講咗，佢話：哇，好大件事，你要嚟睇院長，原來發生咗咁事。你知我跟住你後尾啫嘛嗰日，跟住咧我話：喂，院長可唔可以今日咧都同大家講清楚過程？因為好多都好想知道過程。第一第二咧就其實連阿黃生都係我當年嗌佢嗱，因為咧知我個頻道好多粉絲噶嘛，咁其實我都好想我個頻道咧，因為我呢個頻道多數都大部分都成日上嚟大灣區生活整下牙咁呢啲肯定會有接觸到嘅啦。咁我真係俾大家多一個案例參考。第一係絕對係真人真事，有啲留言係咩水兵啊？我聽我博士拍咗五年片，我真係未有一個採訪嘅係使任何咩錢啊去請咩所謂水兵，我從來都冇可能做呢件事嘅，呢個第一。OK 嚇，第二我都無需要咁樣做，經得起查嘅。係啦，你可以查下你如果你查到，我真係刷招牌㗎已經。OK 嚇，經得起查嘅。而當然啦，我去採訪好多內容啦，我覺得真係對我個觀眾係好需要知，好需要。咁啊嗱，坦白講，如果阿黃生呢單嘢，你諗下如果走去東張西望，哇！我諗真係爆到不得了，因為我睇翻咁多東張西望，我覺得假設呢件事㗎，即係喺你東張西望或者 TVB 出現嘅話，你可能成個香港人唔敢去都。因為你有時咧報道咧，一定我哋係中肯啲。呢件事咧由頭到尾咧，阿黃生係大概係兩個星期前咧就發個信息俾我，因為黃生佢喺24年玩咗個中牙。黃生嗰人咧佢就嗰個條件好差嘅，即係我對醫生嚟講，佢成個骨質同埋嗰個咬合都係好差嘅。當時咧我就即係本身保養得唔好。係啊，佢自己都話自己保養得唔好，好差嘅。跟住你本身佢身體又唔係幾好，有啲全身性嘅疾病，但係佢又治療過程中，但係食嘢都食唔到啦。當初咧佢就問我24年，我對佢印象好深嘅，因為佢嘅問題咧我一路都記錄得好清楚。跟住我就話佢話可唔可以種牙咧？佢係香港醫生唔敢同佢種。因為佢本身質素差，醫生都唔敢。係。我話你嘗試一下咯。我話咧，你而家個全身性嘅疾病咧控制得到嘅話咧，咁樣就種1-2粒試下先咯。佢就當時咧就係種咗2粒。我話 OK 喎，2粒大牙，種咗1粒大牙就寫兜嘢啦。跟住另外其他幾粒咧，門牙有2-3粒，我就仲要2粒要種嘅。後尾就一路係拖冇嚟。其實過程嗰間中咧，佢都過嚟覆咗茶嘅。我話佢點樣啊？佢就一直又遮遮掩掩啦，又唔好意思同我講太多。佢意思話咧就係嗰排先啦，話自己銀包又比較緊啦。咁我話我有你咯，反正你而家對蔡醫生有信心㗎啦嚇。結果咧就喺直到係頭先講嘅2個星期前發信息俾我，蔡醫生啊，大件事啦！佢話想揾你執手尾啊！我啲牙齒年前好似幫你睇過冇事喎。唔係你整㗎，佢話我第2度整咗之後咧流血不止啊，個留音嗰度俾我。佢話可唔可以幫佢執手尾？我話你過嚟睇咗先啦，係嘛？佢就好啊，佢話 book 咗上次過嚟就係你啱啱撞彩，你喺度。係啊，我撞彩咋，我陪我太太過嚟啊嘛。佢就同阿黃生問啦，佢話都唔緊要啊，佢話咧佢成件事都過咗啦。佢話個對方即係例如我上一手家咧個牙科咧，佢話。成個過程咧，後尾同佢商量咗之後咧，
醫翻個醫藥學費，佢話對佢都幾好，成個過程咧，其實我都冇同佢嘈交嘅，都負翻個責任，係幾多責任佢承擔咗，咁話咪就，但係我就唔對佢冇信心啦。係。後尾我睇話點樣，後尾我睇到佢個呢個地方有個窿，我一睇就知一啲回事。哇！咁大件事啊，氣管切開啊，仲可是突然間過咗之後就一路流血，佢就喺診所度咧就觀察住個就係話越嚟越唔得，點止血都止唔到。個對方個醫生診所老細乜都睇到啊，之後嚇親咗，佢話好少見到咁多，都唔知點樣回事先喎。咁啊，即刻又話去送到北大醫院。結果咧，佢係一路都係越嚟越難受，話呼吸唔到噶啦。去到醫院之後咧，就之前睇到咁狀況咧，佢話成個喉嚨都掹掹緊，唞氣擘大口都擘唔開，係咁焗住氣，跟住咪就。醫院係就睇個情況就同個氣管切開啦，因為我哋作為醫生嚟講，一聽過一個情況就知道點樣回事，因為唯有咧係口腔底下佢中咗門牙個石質個地方有個我哋叫動脈，即係呢個下邊有動脈。個石頭個動脈，嗰個動脈咧同挨住嗰個前合骨個地方，扣嘅骨壁嗰個地方啦，係有條動脈嘅。假使骨頭比較斜嘅話咧，有時個醫生個角度擺唔到，佢就可能直接篤穿落去，咁就嚼翻嗰個血管，個血管就翹咗到血管，哇！成個血管就嚼爛咗之後咧，佢就肯定會流血不止嘅。動脈個血係會飆出嚟啊嘛，同個靜脈都唔同嘅。哦，就算好細嘅動脈咧，個成個血管搞穿咗嘅話，佢可以飆咗成米出嚟㗎。呢個真係即係拍電影嗰啲係真㗎。係真㗎，真㗎。假使係動脈嘅話，但係咧人嘅動脈都係深層，好難會碰到。係。平時我哋咧流血比較多咧，都係靜脈嚟㗎。靜脈嚟嘅。靜脈喺皮膚底下咧就比較多靜脈，靠近骨頭嘅地方就係動脈。所以佢嚼得比較深，就將動脈搞穿咗，而且係大動脈添。會唔會因為近心臟仲要？呢個唔係只有係動脈嘅咧，佢都係飆出嚟，係咁飆出去嘅。所以你話佢邊可能止得到血啦？佢就唯有切開嚟結紮咯。對玩咗血管之後結紮，呢個一定要去手術室先係做得到嘅。所以佢話住 ICU 啊，有氣管切開嚟啦，我就好理解係點樣回事㗎啦。住咗5日醫院啊？係啊，口腔底下要翻開嚟啊嘛。所以成個過程就係咁。我話你好彩啊，係大城市啦，係嘛？係，好在深圳啫喎，係深圳啊，因為假設喺細地方嘅話咧，真係醫生冇得救㗎啦。同埋咧，作為牙醫嚟講啊，呢個都係老師教嘅，就知道一回事。但係我哋一路都知道種牙咧，邊一部位一定要避開，一定要好謹慎，你去如何去處理。所以咧，去到醫院之後咧，北大醫院咧，佢就知道蒙查查之後，一堆人去圍我睇。佢點解話嗰個主任話同我，佢話你個好少見啦，我哋叫我啲實習生都好想大家一齊睇睇案例，真係好少見到嘅，真係好少見到係咁樣。但係呢個見到之後咧，就大家都知道點樣處理。所以其實都係好少例外咁嘅，好少嘅，好少碰到。即係你都係第一次見係咪？所以大家唔使擔心有啲留言話，哇係咪好危險深圳？咁今次真係好意外。其實唔係深圳就危險，全世界所有牙醫。佢假使係種牙外科醫生，都應該你一定要揾翻個專業醫生同你種牙，因為種牙咧，大家可能認為簡單，話蔡醫生你幾時都牙幾分鐘都幫你搞掂。其實呢個深長住嘅幾多知識量咧，真係唔係話你普通係通過你出邊幾分鐘可以你解釋得到㗎。所以唔好認為呢個係一個簡單嘅嘢。呢個同經驗有冇關係啊？經驗又有啦，同埋個相關嘅知識又有關啦。讀書應該要讀到啊，係嘛？即係專科、外科、牙科咧，我哋牙科都分過幾科啊嘛。我哋叫做頜面外科醫生，即係我哋作為專科種牙醫生嚟講咧，對於口腔入邊解剖咧會更加熟悉啲。所以種牙而家深圳有好多年輕醫生種牙，假使佢可能就學咗幾日啦，1-2個培訓班出咗嚟嘅咧，佢真係你要避開呢啲醫生，相對嚟講佢就可能經驗冇咁足咯。咁點樣防治咧？咁都係要靠埋個醫生嘅經驗咯。即係唔好揾啲太後生，冇介意，即係直接咁講。唔係你有經驗後生一回事啦，另一方面咧就係你一定要揾翻專科醫生。係啊。你就香港睇牙醫都知好多講專科啊嘛。你杜牙根有專科，你都專科醫生同埋個普通醫生貴1倍唔止㗎。譬如杜牙根，你假使係前科醫生整嘅話咧，可能就收你3-4千啦，4-5千啦。
但係專科杜牙根嘅醫生咧，要收得成萬蚊嘅喎，你知唔知啊？唔知啊，但我喺香港睇眼耳口鼻咧就係嘅，就係專科係貴好多嘅，貴好多嘅。香港。咁你話係咪種牙都係一樣啦？咁你揾翻專科你揾翻專科種牙醫生同埋普通牙醫種，咁肯定有區別㗎啦，係咪？所以人哋係業有專攻啊嘛，係咪？咁相對做出嚟會比較精細，同埋風險會細啲咯。所以我見到我啲 fans 嚟揾你咧，你都係會分配嘅喎，即係你有邊個醫生專做嗰樣嘢。譬如你做牙周，我哋專門牙周醫生肯定會做得好啲咯。係啊。嗰日講咗咧，我採訪佢就唔止話氣管呢個問題喎，而係講咗咧話中咗4口釘。佢話原來咧，收尾發覺係唔使中4口嘅，其實咩事咧？我又真係唔係好知。哇！我黃生，你睇啦，自己揾999，想慳啲，結果咪中重皮係咪？然後我當時設計同你中2粒，你人俾人 sell 咗中4粒。其實你本身之前嗰2粒特米橋咧，現前夠力㗎啦，因為我之前已經中咗2粒啊嘛，加多2粒現前嗰個半口牙齒，覺得基本上夠力㗎啦。夠力㗎啦。結果佢就中到唔止啊，可以中咗4粒定5粒喎。成堆集埋一齊，哇！我覺得真係冇必要啊。就所以咧，呢個就係佢話計錯數啊！佢話嗱，佢梗係因為人哋平啲，跟住就唔想揾你啦。跟住我諗住慳啲錢，點知而家中多幾粒釘落去，仲要俾多啲。中多啲就係計錯數。所以有計。呢個係咪出邊都有啲咁嘅公司會有咁做咧？人哋嗰種唔評論啦，即係總之我哋就老實啦，嗬。我一路嘅宗旨。點解個人揾翻崔醫生有個好開心嘅嘢？我覺得我話崔醫生一路好本分嘅，點諗住同你慳錢嘅？可以1個釘就絕對唔會2個釘啦，可以2個釘就絕對唔會3個釘啦。就話咧，你個治療計劃其實你都要斟酌一下。雖然話你係被人單隻計係比人貴啲，但係咧人哋一下子叫你俾你多1倍嘅個數量俾你，但係現時冇必要啊嘛。同埋唔單止錢問題咯，我可以中2口嘅2口大佬，我仲會中4口係嘛？又時間耐咗，又痛苦又多咗，係咪先？咁就係無謂㗎啦。唔係咁啊，佢嗰日講咧，佢都話咁其實原來咧，佢而家明啊，佢而家明咩？我聽講佢去另外一間嗰啲都係比較大規模啲嘅。咁佢話嗰種係咩商業模式啊？係嗰種資本模式啊？同你呢啲3代單傳講緊，其實有咩分別咧？喺行內邊講真咧，其實佢跟老細我識得㗎。係啊，因為圈子好細，所以我哋千祈唔好講佢啲名啊！我哋唔係唱衰人啊，千祈唔好。圈子好細嘅，因為個老細咧就係之前喺醫療機構專門做營銷嘅啲，佢唔係牙醫嚟㗎。幾個牙科診所咧，有好幾個都唔係醫療人士開嘅機構。譬如你講我哋我知道啦，你香港即係個老闆根本唔係做醫生嘅。係啊，你睇見到呢行可能有生意啊。係啊，你睇香港啲就算做到好大嘅機構，其實最終老細都係醫生嚟㗎嘛。係。其實醫療嘅本質真係唔係完全係以嗰個商業導向去走嘅時候咧，你會走偏好多㗎。我都好明㗎，假設你老細要求你唔得㗎，你一個醫生。要孭幾多數啊？要做幾多個客？係我哋叫有 quota 嘅。我有一個 fans 同我留過言真嘅，佢去某一間嗰啲連鎖店，竟然咧佢諗住翻屋企考慮下先嘅。嗰個醫生同佢講：我啱啱撐2單，你可唔可以今日就做啊？咁樣即係跑數佢，我撐2單先夠數。唔得㗎嘛！咁樣喎。其實我一路俾醫生嘅思維咧，你一做嘢你關晒門，你好好呢件事同我做好，係有下一波客人咧，你都叫佢喺等，叫佢人哋係等先將呢煲做好先。咁我話咧，你知係醫生就會靜下心，靜低雞同你做埋呢件事情先，你就唔好諗其他任何嘅嘢。你加埋好多嘢去諗嘅啦，有個醫生唔係專心做嘢，譬如頭先講話，哇咁唔得喎，今個月嘅業績未到位喎。係啊，真嘅，真人真事嚟嘅。哇！不過啲商業模式，即係講難聽啲都搞壞個市喎，係嘛？即係搞到因為嗱好尷尬嘅，因為咧其實反而呢啲商業模式咧，佢哋反而係賣最多廣告嘅。通街我哋而家香港啲小巴啊、巴士啊，度都會見到啲廣告喺度，因為佢用商業模式，佢肯定希望用廣告吸多啲客㗎嘛。佢流水就流得好緊要咯，我都知啊，因為我上次去嗰個奧地利啊，一齊去上課一個醫生，嗰個總監嚟嘅，佢係喺湖北嘅一個大機構嚟嘅，哇！佢更加離譜喎，種隻牙齒1000幾蚊，咁我話佢一個月可以種咗成
幾千幾兩千粒，我點中啊？哇！咁啊插秧咁樣喎，插秧咁，真係話好有幾快插費幾快啊！今日做完手術，佢話一班人喺嗰度，唔係幾個手術室。我整完之後，我就第二步啦，縫針都俾人縫㗎。哇！呢個我真係工廠犀利啊！做到工廠咁樣。呢個流水作業做得好喎，咁啊真係巴閉。所以就唔係話真係靠低價可以走得好，即係話你好彩咯，你又通過咁樣你都做得好，問你中彩咯。所以你個成功嘅機率會低啲。不過我總結，我中肯啲講一句咧，其實好似我哋買樓一樣嘅，即係睇下你個牙齒狀況，或者學你話齋，你本身嘅身體狀況係啦，仲要有啲可能洗下牙咩嗰啲冇乜所謂啦，係咪？但係你話去到比較真係需要技術性嘅嘢嚇，譬如種牙或者真係可能你個牙齒個問題係比較多啲嘅。就係要揾專業啦，即係好似我都叫買樓都係㗎。我話你買嚟假期嚟度下價嗰啲，你唔好，我都係㗎。你冇買咁貴啦，你買咁貴嘅樓做咩啫？你過嚟就好咯。係你啱咪好咯，住2晚啫嘛。但係嗰啲成一家大細嗰啲調翻轉，我哋唔好慳啊！你買間舒適啲，住得開心啲，就係咯，一模一樣嘅道理啦，係嘛？大家識得去分辨啦。嗱，不如咁樣，我有要求啦，次見親你出鏡有要求。嗱，我哋而家咧就幾好喎，我哋自從開咗嗰個微信群啊，個微信群啦，咁啊院長同埋好多佢啲醫生喺裏邊嘅，咁咧好多咧就問完先至知道了解先至過嚟，咁咧就大家都好開心。咁我見到群裏邊咧，你哋都好多交流。咁咧嗱，因為自從出呢件事咧，我有啲 fans 都留言俾我，喂，我驚，我擔心喎，OK 嚇。咁咧我就有個要求，我話可唔可以喺個群裏邊咧？嗱，我知你好多你手下好多跟你好多年一啲好靚好叻嘅醫師，呢個專門杜牙間，呢個專門係整牙咁樣嘅。咁咧就我好想你喺我哋呢個微信群裏邊咧，把你呢啲醫生醫師咧喺裏邊咧自我介紹，好嘛？講佢哋嗰個背景啊，同埋頭先話齋，佢專業係最重要，佢專業喺邊一方面。譬如我專做杜牙根，我可能已經有5年經驗啦，咁樣係嘛？即係大家咁樣咧，會放心啲，我覺得係嘛？即係透明度高啲，得唔得先？可以。OK 嚇，多謝你，OK 嚇。咁啊，所以嗱，大家觀眾記住啦，咁啊嗱，唔緊要嘅，阿院長又冇乜所謂嘅。嗱，大家係咪你過嚟做生意都唔緊要，係大家，我覺得呢個係知識嚟嘅，同埋一個大家如果對喺內地整牙可能有啲未試過，可能有啲心驚咧。咁大家首先第一步，你入咗微信群先嚇，過唔過揾院長唔緊要 ，OK 嚇。你第一步入咗微信群，去了解多啲，究竟原來我而家喺深圳嚟做牙，究竟嗰啲做法點樣啊？啲醫生係咩背景啊？咩經驗啊？係咯。咁大家了解咗先，咪放心啲咯，係嘛？咁仲有喎，我一路掹住院長話，嗱，你嗰1,200蚊嘅優惠咧唔好停，咁樣我哋去微信群裏邊咧，大家。如果喺入去登記咗之後咧，大家就可以隨時上嚟呢邊咧，有免費嘅成個照 CT 啦，跟住咧補1隻牙啦，牙齒檢查啦，咁佢哋有佢哋個專門醫生咧，會同你做一個牙齒檢查，話翻俾你聽，治完個菲林有啲咩問題。我太太咪就係上嚟影完之後3D，跟住真係擺掂咗。佢不嬲以為自己牙齒好健康㗎，喺我面前高頭行路㗎，而家佢耷低頭行路啦要。咁而家喺度，我太太都係做緊杜牙根，做緊治療。如果有睇翻我啲片咧，阿蔡院咧，佢哋真係一家3代都係做呢一個科嘅 ，OK 嚇。咁係佢哋家族嘅傳承嘅生意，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佢哋真係好夠專業啊，好有愛心，好有心喺度嚇。咁呢個我係好欣賞，所以我不斷都有介紹俾大家。OK，下集見，拜拜。